食飯飲糖水。好，今晚我哋嘅晚餐呢度邊係食粥咧？明明就係食大餐。等陣呢，帶你飲個糖水，100蚊一碗嘅。股票別貴。過條別貴。天上雷公，地上就海陸豐。呢句話其實最早咧係讚揚海陸豐人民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充滿傳奇色彩嘅陸豐格子鎮。啊，好多摩托車啊！呢度喺呢邊咧，好多人中意食甜品。呢度嘅甜品100蚊一份嘅喎。我哋先食個粥，再翻嚟食甜品。呢個就係即係比較有名嗰啲甜品咯。我哋呢度本地一般都喺呢度食嘅。你食粥嘅話，我哋往嗰邊走係嘛？我哋等再翻嚟食甜品。呢個係我哋粉絲嘅小表姐。今日咧，我就叫佢帶我食下呢條街。我到啦，鴿子粥上面寫住滷肉粥，哇！全部擺到琳琅滿目啊！呢度擺到起碼30-40盤嘢喺度。你幫我配啲你哋本地人食嘅嘢。可以整啲鹹魚咯。好。整啲鹹魚，然後嗰啲潮汕豆肉要唔要啊？要乜都要，你反正你哋本地食嘅得㗎啦。要蝦，仲有嗰啲生煙啦。好。但呢啲就比嗰啲巴浪魚就好食。哦，好。啲肉呢個鮮都係更煎㗎。呢啲係例如都係好新鮮嘅呢啲生煙。好 ，OK。呢邊嘅生煙係咪特別鹹㗎？唔係好鹹。哦。哇！俾個落去。阿姑，老闆娘真係犀利，竟然喺呢度可以揾到識講白話嘅。一碗滷肉粥，一碗白粥。嗰啲肉使唔使整瘦啲㗎？唔怕，瘦啲定肥啲？中等嘅。你食就食嗰啲生層嘅就得啦。冇錯，好香啊！林。食嗰啲鰻魚要唔要啊？要，都要少少。呢係帶刺嘅嗬，但係嗰啲骨㗎，呢啲就冇骨。好。鰻魚係有骨。啊，就樣樣搭啲。旗魚係冇骨。呢個係煮粥嘅。係。啊，原來整嗰啲粥。呢度嘅滷肉粥係咁樣煮嘅，滷肉跟住淋白粥落去，淋啲滷水汁。好，今晚我哋嘅晚餐，滷肉粥、白粥，下邊全部係肉，跟住白粥淋上去，淋埋滷水汁，呢個就佢哋嘅滷肉粥啦。呢啲咁嘅粥啊，連鹽都唔使加，就用嗰啲滷肉嘅味道，滷水汁。清清淡淡嘅粥，配嚿肥膩啲嘅三層肉、卷漿、魷魚。呢碗真係豐盛嘅。呢條魚啱啱老闆娘話叫花鮮魚，好豐富嘅油脂啊！蘸啲黃豆醬，有種好濃郁嘅呢啲海洋嘅鹹水嘅味道，豐富嘅油脂。香煎嘅紅衫魚，格子就係個魚港嚟嘅，所以有好豐富嘅魚資源，煎得好香。但係呢個魚咧好鹹，你要嚟配粥就啱。睇啲呢個陸豐嘅生煙同其他地方有咩區別？你睇呢啲鮮紅嘅膏啊！冰淇淋呢個你唔使擔心，佢唔會好鹹。呢啲一定要用新鮮肥美嘅材料先做得出嚟嘅，要唔係有腥有臭。生熱嘅皮蝦啊，有啲地方啊剪成段，佢呢度咧成隻同你搣開個殼。有啲人腸胃唔好嘅咧，直接食生熱係食唔到嘅，所以咧建議大家食生熱之前咧，仲係要飲碗粥先。係幫我加少少入翻我個碗粥嗰度去，仲有半碗白粥。幫我加到呢度嚟，唔該。似咁樣一碗咁嘅滷肉粥幾錢啊？一般嘅都係15蚊雞。哦，15。大份就20蚊都有。哦。嗰啲滷水咧？一定要啊，滷水汁。食完咧，你喺我哋食到乾乾淨淨啦嘛。等陣咧帶你飲個糖水，100蚊一碗嘅。我嘅幾多錢？80號啊？80。飲糖水。呢一種甜品就只有鴿子有。係。用啲。等於係鴿子特色啊嘛。我係未見過用啲海味加到呢個甜品裏邊去嘅。最平嘅120蚊，最貴嘅120蚊，最平嘅5蚊。呢度呢啲糖水。有這個。股票別貴。過條別貴。好，這個的蓋子。蓋眼雞。這個就是講熟了是吧？對。哦，這裡面很好吃。然後這個新鮮的給刮下去，是用那個炭來燙，然後加上綠豆、去皮嘅綠豆，魚標。魚標在裡面啦。貴在哪裡？貴在魚標咯。我一睇呢間店咧，我覺得你哋點樣都要嚟打個卡嘅。你睇呢度呢幅，仲有個邊有一幅。我一陣間你要坐喺嗰幅畫嗰度下邊食嘢。
自己嚟，自己嚟。呢度差唔多200蚊嘅嘢㗎啦，飲糖水飲200。喺呢幅畫下邊食飯飲糖水啊！大家一定要支持下。可能你真係要嚟到格子先飲到呢碗糖水。呢、個係魚標，仲有一個係有海參嘅。呢碗100，呢碗咧楊小姐話啱我呢啲人飲㗎，叫做酒宴西30，薑樹綠豆湯，再加埋2嚿，裏邊有餡嘅糍粑，特色嘢我哋一定又要試一試。第一次食呢種魚標放喺糖水度，已經燉到軟爛晒，你食落去就有種好滋潤嘅感覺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呢碗最貴嘅你㗎，嚟，這2碗我啦。呢個所謂嘅葛厭曬係咪就係講呢啲嘢咧？應該又係啲海產品嚟嘅喎。呢個完全你感受唔到佢嘅甜，真係你話似我哋呢啲成日都要捱夜剪片嘅，可以搞2碗薑樹、綠豆，我中意薑樹呢種脆脆嘅口感。飲住糖水，再食個當地嘅糍粑，滿嘴都係白糖，一咬落有啲甜甜圈。綠豆餡多少錢？試多少就收多少？140。130就好啊。哎，好意頭啊！你們是這個甲子的糖水一直都是這樣子有海鮮在裡面的嗎？有。這之前就是魚票就比較少一點。哦。酒宴西也比較少。哦。最高檔的就海參。海參就以前最高檔就海參糖水。對。他們家做的到現在是55年。55年啦。對。他爸爸。老字號。他爸爸沒結婚之前就開始做。